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開箱嘅係呢個出嚟啦，呢個4星龍珠八達通，咁通嘅 size 咧就4×4cm，咁咧就有一個掛飾俾你勾住呢個八達通啦，咁咧一齊開箱呢個4星龍珠八達通。逐樣嘢睇咗先。咁呢個袋咧就應該俾你袋住呢個八達通嘅。頭先嗰條掛飾主角等等，都幾高質，可以撳下，只要咁樣壓落去，佢就會彈出嚟。咁樣咧，呢個位咧應該就係放頭先嗰張八達通嘅，應該就係呢一張啦。等陣佢粒4星珠嘅八達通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就可以咧打開個盒，將呢粒4星龍珠嘅八達通卡片咧就放入嚟，係啦，合埋蓋。等陣好啦，今集嘅分享開箱就係呢個4星龍珠嘅八達通。噔噔，我哋要靠呢個龍珠雷達去揾下個7粒龍珠嘅所在位置。只要呢，你將呢個龍珠雷達靠近呢啲拍卡器，咁你就會見到佢哋嘅所在位置，咁你就可以去集齊呢7粒龍珠，實現你嘅願望。